招會諗啊！夏天又熱又濕，係唔少害蟲繁殖嘅季節嚟嘅喎，唔少家庭咧都成為咗濕患嘅重災區。到底點先可以有效咁滅蝨呢？今日請嚟嘅嘉賓咧詳盡講解嘅。請嚟我身邊嘅就滅蟲專家咧就係任永強先生，任生嘅，歡迎晒你。你好。任生，想問下你咧，其實而家香港嚟講咧，有邊啲蝨咧係比較普遍嘅咧？其實主要就係貓蝨啦，同埋近年比較飆升得好緊要嘅木蝨。係。咁但係點解會即係有呢啲貓狗蝨啊或者木蝨嘅存在咁樣咧？貓蝨咧就係啲寄居體寄喺貓嘅身上同埋狗嘅身上咧，就食佢哋嘅血而去傳播出嚟啦。不過近年來由於中港貿易人流啊同埋物流嗰個繁榮咧，所以引申咗好多木蝨嗰個存在出嚟。係。咁如果真係咧喺家居裏面咧發現到有呢啲蝨嘅話咧，咁應該點樣去對付佢哋咧？其實好多時咧個環境因素啦，多啲去吸下啲塵啦，特別係啲木蝨啦，好多時佢匿埋咗喺啲床啊、地氈底啊、啲衣櫃裏邊啊，咁啊跟住就喺度開始有繁殖出嚟。咁我哋多啲留意下呢啲咁嘅地方，吸下佢啊，抹乾淨佢啊，保持啲空氣清新乾爽啲啊，咁就可以避免得到。用下呢個抽濕機咧，好似都話好啲㗎，係咪啊？當然，因為我哋控制到唔好俾個濕度太高令到佢乾爽啲，咁佢個繁殖嗰個時間就會相對就會容易啲死亡。不過有時咧呢啲木蝨咧，其實難唔難去發現嘅咧？有時我哋覺得就話哇，周身都好痕嘅時候就話有蝨啦咁樣。其實木蝨咧用肉眼都睇唔睇到㗎？木蝨嘅成蟲咧，大約好似一粒蘋果核咁大，所以你好容易好大係啦，你比較容易都睇得到佢嘅。佢唔同其他啲貓蝨、狗蝨咧，你就比較難睇得到。咁同埋木蝨咬人咧，成笪紅色嘅。咁你當你咬到你感覺到痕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就要留意下呢啲咯，多啲檢查下佢就知㗎啦。係好多時候咧，即係對待呢啲嘅蝨咧，都係預防係比較好啲㗎嘛。咁我哋就要抹多啲屋企啦。好多時候嗰啲家庭主婦咧，都會用一啲1:99可能漂白水咁樣抹下我哋嘅家具嘅。其實如果係即係令到家居清潔，固然可以防範到一啲蝨啦。咁但係如果真係有蝨嘅時候，用呢啲嘅漂白水去抹，可唔可以真係抹走或者殺死呢啲蝨嘅咧？如果齋用1:99嘅漂白水去抹咧，其實冇效果嘅。係。咁你可以第一吸乾淨佢啦，攞啲衫攞啲嘢去高溫洗咗佢啦，去焗一焗佢啦。咁啊留意下啲地腳線，因為你好多時匿埋啲地腳線啦、啲床底啦。嗰啲床褥下邊啦，啲家私後邊啦，咁好多時都匿埋喺嗰度。通常可以用蒸汽去洗啦，去吸翻乾淨，去抹翻妥當佢，再用抽濕機抽乾佢就可以㗎。咁一般咧，我哋即係除咗係即係要清潔家居之外咧，如果真係發現有蝨嘅話咧，好多嘅家庭觀眾啊，即係好多屋企家庭主婦咧，都會用一啲嘅噴霧劑或者係噴霧嘅噴霧嘅炸彈咧，去對付一啲嘅蝨㗎嘛。其實呢啲嘅噴霧彈個原理係點樣㗎？噴霧彈嘅原理咧就靠啲熱力啦去散播出嚟佢個。咁而家市面上咧就有好多即係噴霧彈啦，或者有啲壓縮氣體嘅氣罐啦。不過用嗰陣時咧就要小心啲。因為始終都係有毒性嘅嘢啦，同埋一般家庭嘅主婦係未必知道佢點去用。咁第一就要睇個說明書點去用啦。以我哋嘅經驗睇咧，就第一你要用煙霧彈嘅時候噴完就要離開間屋企，閂晒啲窗，等佢焗一陣翻到嚟要洗翻乾淨啲嘢啦，因為始終有毒性。第二，如果你用壓縮器嘅時候咧，你就帶翻個裝備啦，譬如口罩啊，唔好向啲洗衣機啊、地方噴啊，或者電線啊、電視機啊嗰啲噴落去，因為會產生爆炸嘅。需要離開好長時間咁樣㗎？其實噴完咗之後咧，滿屋都係嗰啲藥劑喺度，咁你就要離開間屋企幾個鐘頭啦。咁翻嚟咧，你就開翻晒啲窗，抹翻乾淨晒啲嘢，你就可以㗎啦。咁如果簡單嘅，即係可能係比較少蝨嘅，就可以用嗰啲噴霧劑啫。但係如果真係哇，成屋都係蝨嘅話，就要請教專業人士㗎嘛。咁其實你哋又點樣去即係對付嗰啲蝨㗎？係啊。因為如果蝨嘅來源匿埋晒嘅地方咧，如果你單憑一個煙霧彈，其實處理唔到嘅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咧就會用啲霧劑啦、噴霧劑啦，即係用機械一噴落去，成間屋都有煙霧啦。
咁有陣時咧，我哋用啲加熱力嘅噴霧去針對佢嘅患處去做，反覆去做先有效果。好，咁唔該晒任生咁詳盡嘅講解嚇。咁啊，大家不妨咧就係清潔屋企咧，咁就唔怕嗰啲害蟲或者係啲虱啦。而家休息一陣先。